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今日我會用排骨嚟同大家分享一款大人同小朋友都好中意食嘅餸嘅。我會將一個雞蛋啦打落啲排骨度，跟住將佢撈勻咗佢先。咁樣做呢，係可以令到啲排骨又嫩又滑，咁一陣間食起上嚟啲排骨先至唔會又柴又韌噶。然後呢，我會落多2大湯羹嘅麵粉落去。利用啲麵粉呢，將啲排骨張住佢，個狀態就好似你哋畫面而家見到咁樣，就差唔多噶啦。用個大火燒滾咗啲油之後呢，就收翻個細火啦，跟住將啲排骨逐嚿慢慢擺落去炸。keep 住個細火，將啲排骨炸8分鐘。趁啲排骨炸緊嘅時候呢，我會嚟校咗個醬汁先嘅。我會用3茶匙嘅糖、1茶匙嘅粟粉，同埋3茶匙嘅豉油啦。茄汁啦，因為佢好好味，所以我會用到4個茶匙嘅。茄汁呢，我會買啲結身少少嘅，因為呢一款呢就冇咁酸嘅。另外呢，我會加多1個茶匙嘅茄膏落去啦，咁樣可以令到個醬汁嘅番茄味道更加濃郁啦。將啲醬汁用攪拌嘅方式啦嚟撈勻佢，要將啲醬汁咧攪拌到好順滑嘅。我呢度咧就準備咗一個原汁嘅菠蘿罐頭啦，因為佢用嚟浸住菠蘿嗰啲汁咧，就正係菠蘿嘅原汁嚟嘅。咁呢啲菠蘿汁咧係非常之好味嘅。咁我就會將啲菠蘿汁咧倒埋落頭先攪好嘅醬汁入邊，咁樣個醬汁就會更加好味噶啦。跟住咧就將啲菠蘿拎出嚟啦，就切開咗佢，大細冇乜所謂，你中意就 OK 啦。炸咗8分鐘嘅排骨已經睇到微微地嘅金黃色，咁呢啲排骨已經係熟透咗噶啦。咁我會將佢立起咗佢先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平時中意點樣煮排骨啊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咁大家又知唔知道點解我會用細火嚟炸啲排骨呢？唔係用大火會快啲嘅咩？知道嘅朋友不妨留言話我知啊，睇下你估得啱唔啱？撈起晒啲排骨之後呢，我會開翻個大火啦，將啲油煲3-4分鐘左右，令到啲油溫呢升翻高佢。跟住將頭先炸熟咗嘅排骨呢倒翻落啲油度，再炸佢1到2分鐘左右。咁樣就可以將排骨頭先炸嘅時候吸咗個油逼翻出嚟，同埋可以令到個排骨呢就更加香脆嘅。咁頭先點解我會用個細火嚟炸排骨呢？就係因為用大火嘅話，個油溫會好高，咁就會令到個排骨出邊都炸燶晒，入邊都未熟嘅。所以呢，我就會用個細火，等啲油將啲排骨浸熟咗佢先，跟住再用翻大火將啲排骨炸脆佢。睇下而家炸得幾靚。將啲排骨撈起咗之後，將個鑊洗翻乾淨佢，跟住將頭先攪好咗嘅醬汁倒落個鑊度啦，跟住開翻個細火，將啲醬汁煮滾佢。記得千祈唔好用大火嚟煮個醬汁，因為會好容易燶嘅。同埋呢，煮醬汁嘅時候呢，唔好停低由佢喺度煮，要不停咁樣攪拌佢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都係好容易會燶嘅。而家睇到個醬汁開始滾起啦，咁就將頭先切好咗個菠蘿呢，就倒1半落嚟，跟住將佢撈勻佢啦。咁剩低嘅1半菠蘿呢，一陣間仲有用噶。當啲菠蘿同醬汁撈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熄火，跟住拔起佢啦。而家我會將頭先炸好咗嘅排骨呢，倒落個大兜入邊啦，跟住將煮好咗嘅醬汁呢，都倒埋落嚟。輕輕手咁樣將佢撈勻佢，咁個醬汁呢，就一定要煮到夠結身啦，咁樣呢，佢先至可以好容易咁樣黐住喺啲排骨上面嘅。咁一陣食嘅時候呢，啲排骨就會好好味噶啦。當睇到每一嚿排骨都已經黐滿晒醬汁之後，就可以將佢倒落個碟度噶啦。跟住就將頭先剩低嘅菠蘿呢擺埋落嚟。將佢擺到靚靚地，睇下咁樣係咪好有食慾呢？你哋係咪同我一樣都咁想食呢？不如今晚就試下煮呢個餸啦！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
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